係大家好啊！我咧就想咧試下咧用阿 Raymond 條片個 form 咧去試下我哋可唔可以咁樣打？咁我想試下可唔可以呢個咁嘅板上面咧試下可唔可以演繹一次，跟住睇下可唔可以大家做唔做到啦？咁好啦，首先咧就而家阿 Jo 就 keyboard 啦，咁另外兩邊就係阿 Raymond 啦、阿浩然啦，咁另外阿 King 同埋 Vincent 底落晒底㗎啦，OK。好，跟住就阿 Jo 帶波去到前場啦。咁我話阿 Shum 喺1號，佢走過嚟嘛，決定對佢啦。好，呢個時候呢 Jo 呢見到 Raymond 呢邊空啲嘅，咁就應該係傳俾阿 Raymond 嘅。好，跟住呢個時候呢，1號應該就應對翻阿 Raymond 啦。咁2號就應該收翻中間啲。好，跟住呢個時候呢，應該呢 Vincent 見到阿 Raymond 鋪波啦，上嚟就應該要 set pick 啦。set pick 就喺佢1個身位左右啦，佢隔離啊。咁好啦，跟住阿 Vincent set pick 啦，阿 Raymond 望到阿 Vincent set pick，咁跟住阿 Raymond 就應該傳翻俾阿 Jo 就利用阿 Vincent 擦身而過去，等而去撞埋佢。喺呢個時候呢，第一呢就係阿浩然呢就要落底線咁上下咁附近啦，個3分線位。咁另外呢 Vincent 當2號你成功擋到佢嘅時候呢，麻煩你烏煙就有啲似佢孭板咁樣，望住租過望住佢，跟住食住2號身位，等5號過嚟追佢。租嚟呢個位呢，試下可唔可以起手啦，或者可以分俾阿浩然。之所以分俾浩然而叫佢試射呢，係純粹呢，我哋就諗住嚇一嚇呢個對方，即係下佢哋，話俾佢聽我哋係有3分嘅射手能力。咁即係話我哋都會嘗試射，咁等佢哋嘅應對佢嘅底線球員都要alert下，咁引到佢嘅注意力呢，其實就有啲幫助嘅，對我哋一陣去繼續打嘅時候。咁一陣會再講落去嘅。